棍攞走你先，攞嚟，打嚟。呢支竿。手飛手啊，咁定咗先，一定你入溝去反我拍硬照啦。嗰度仲有一條睇到，你嗰度你嘅旗嗰度。係咯，浮喺度等嘢食嗰條。食咗你㗎頭先。飽咗。食咗你嘅拗死又放啊！咁抵死啊！喺度啫嘛。佢喺度仲要唔走喎，先抵死喎。咁多條啊！條好多條啊！一紮。一紮咯，剩第紮。唔使啦。唔使啦。慢慢嚟，你唔好理氣，你慢慢嚟，你自己點樣去 feel 個。啊！掉手。你企嘅味喺度冇影，用好多條企嘅味。你哇！成群啊！炸嗰度喎。你好，大嘅味，哇！鯊魚啊！企嚟嘅，唔係即係咁講啫，哇！成群好似鯊魚咁啊！大家睇唔睇到個海面？哇！一支凍起晒喎！你嘅尾啦，睇到冇？係嘅尾睇到冇嗰度。啊！又嚟啦！喺度等緊嘢食，成群旗魚。嗱，我哋睇下海面。嗰啲旗啊！你企喺嗰度。哇！多到成群啊！睇晒水面啊，唔使放心喎嚇，放點就得啦。嗰啲唔識釣嘅。唔識啊？豆溝。嗰條魚要攞嚟釣。落江嗰下先收啊！過去前面。過去。唔使啦，上啦，扯翻埋嚟啊！唔好大條嘅啫。好細條啫，呢條上到啊！上到呢條好細條啫。睇佢表演啦，嗱，依家表演緊跳水。細個少少上有位上泵啊，你冇位泵。哇！出邊嗰啲旗魚條條都浮晒嗰啲旗喺度。浮晒水面啊！哇！細條唔使啊呢條。細過頭先嗰條。扯得幾辛苦。細過 Ivan 跳嗰條。唔好引我啦，哥嚇！好鬆流啦，佢因為嗰個魚唔可以上。爛嘴。唔係爛嘴，係佢入邊嘢走翻出嚟咯。哦。收佢啲收，唔可以停。唔可以上？唔可以上完。有病啊！爛咗嘴啊！唔係嘴爛。嚇？嘴收。板膠啊！哦。有個開人啫，開人都知。唔可以着。我拉死你放死。放繩佢就得㗎啦，放鬆少少啊！放鬆少少俾佢。